Hello，咁 Maureen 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則咧係彭博社嘅報導啊。咁佢哋咧就係話加拿大咧自2020年咧係首次陷入咗一個技術嘅衰退啦。咁咧就佢哋報道咧就係講到咧2026年第一季啦，咁我哋加拿大嘅實質 GDP 按年率計咧就係下跌咗0.1%，咁而2025年嘅第四季咧就係跌咗1%嘅，咁即係話咧連續兩季咧我哋都係見到一個負增長，亦都喺經濟學上邊咧係符合咗咧一個叫做 technical recession 啦，技術嘅衰退啦。咁大家唔好擔心住，呢一個唔係經濟衰退嘅意思，因為咧要符合經濟衰退咧，我哋仲要睇其他嘅一啲經濟指標啦。咁例如就係就業啦、你嘅入息啦、即係收入啦，仲有啲消費嘅支出啦，同埋即係企業嘅投資啊，其他嘅一啲投資即係經濟嘅指標啦。咁我哋先至可以講究竟係咪一個經濟衰退，唔係淨係睇 GDP 嘅。咁暫時嚟講咧，我哋未係一個經濟衰退嘅咁，但係咧 Maureen 點解要喺一度同大家分享咧？因為作為一個地產經紀啦我哋成日都要留意呢啲消息啦因為咧當客人要買賣樓宇嘅時候咧，尤其是係買你直接咧就係同你嗰個貸款咧係有一個影響嘅。咁 Maureen 咧今日留意到咧就係加拿大嗰個5年 government bond yield 其實咧都仲係喺大概3厘度嘅3.1、3.3左右嘅。咁即係話咧，雖然我哋係睇到有一個技術性嘅衰退啦但呢一個government bond yield 咧係冇跌到嘅。咁即係話咧你嚟緊嗰個按揭啊，嗰個如果你係做定息嘅按揭咧，其實有機會咧都係依然係維持喺現在嗰個利息度，或者甚至乎會即係更高嘅。隨住如果嗰個利息增加啦咁你都會係即係增加嘅嗰個 fixed rate mortgage 咁。有啲朋友以為咧，即係過去都真係一路好似減咗幾次息咯喎，咁會繼續減落去。其實呢一個咧未必係個信號嚟嘅，大家要知道咧，如果嗰個government bond yield 咧仲係喺3% 左右咧，嗰個 fixed rate mortgage 咧係好難會落去嘅，即係可能好難會持續咁樣下降嘅。咁變咗你買一間屋嘅時候咧，你就要衡量一樣嘢啦。你每個月嘅供款啦，如果你係會你個收入咧唔穩定啦咁如果突然間你嗰個供款係多咗咧，咁你可唔可以負擔得到咧咁同埋咧就係你家庭總收入如果真係話有啲咩改變咧，你會唔會好大嘅壓力咧？咁所以呢啲咧，你完全都要考慮嘅喺你買一個物業嘅時候咁 Maureen 咧今日就好想話俾大家聽咧，唔好隨便去買一個物業，但你一定要計好條數先因為而家所有嘅經濟指標咧都似乎咧係未穩定啦，同埋都唔係幾理想啊咁當然啦，就有好多經濟學家有唱好，亦都有唱衰嘅咁但係咧，即係聽到咧就係美國喺6月亦都會宣布加唔加息啦咁如果美國加息嘅話咧，影響全球嘅經濟咧就係必然噶啦。咁所以咧喺你買屋嘅情況下咧，你都要好好考慮究竟依家係咪一個最適合嘅時候啦。好啦 Maureen 今日講到呢一度咧就差唔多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啊，拜拜。